呢條深圳河叫做以前淨係得呢條路啫嘛，青山公路呢個。青山公路呢條叫青山公路，好似上水咁啊。呢個接駁巴士站嗰邊。出名嘅雞公嶺嚇？呢個山雞公嶺呢度？哦。博愛醫院，你未聽過博愛醫院？幾廿年嘅，係啊。我諗好多人落車唔使驚。翻咗去咧，去小米咧，睇到。得啦。呢是元朗啦。